一年一度嘅農曆年咧，又好快到咯喎！大家一定諗到有好多美食嘅，大家聯想到乜嘢咧？哇！即係好多年糕啊，好多蘿蔔糕啊，好多馬蹄糕啊，係咪你中意嘅咧？Hello，歡迎翻嚟個頻道啦，我係 Lily 啊。咁今日同大家分享下咧過年嘅美食喎。咁啊，其實過年咧好多人咧都好中意食一啲咧係年糕啊、馬蹄糕啊、蘿蔔糕啊呢啲。咁好多朋友都話一年都食一次嘅啫，冇所謂啦咁樣。咁其實係嘅，一年食一次，但係大家都要知道咧個熱量啊同埋嗰個脂肪都好高嚇。咁大家都要留心啦，唔好係食過量喎嚇。咁俾大家少少數據啦。咁如果咧就係兩件嘅蘿蔔糕用兩件計咧一個單位，咁咧就有大約130個卡路里啦，而脂肪咧就有5.7克喎。馬蹄糕咧就係有140個卡路里啦，兩件啊，有1.7克嘅脂肪。而年糕咧，年糕都係我好中意食嘅美食啊！咁當然我都知道唔可以食得太多啦。而兩件雞咧就有240個卡路里，0.6克嘅脂肪喎。咁當然啦，我哋又唔係話叫大家完全係咩都唔準食嘅，咁但係要識得去計數啦。好多時咧，我哋知道減重 keep fit 咧都係一個輸入同埋輸出嘅問題啦。之前我好多片都講過呢個嘅因素嘅。咁我哋要知道咧，究竟我哋要每日咧係需要攝取幾多嘅卡路里，咁而我哋又唔好食得太超標就得㗎啦。咁大家咧有冇見過呢個磅咧？呢個磅咧就係一啲脂肪磅嚟嘅。通常我就會用呢個品牌啦。咁如果咧你屋企自己個磅都可以 check 到你嗰個基礎代謝率 BMR， 我哋叫 Basal Metabolic Rate。基礎代謝率呢個係咩嚟嘅咧？當你企上去嘅時候，你會出現一個數字。假如你出現一個數字係1100咁樣樣，女士咁樣1100咧係你個基礎代謝率。咁呢個即係話你靜止狀態之底下咧，你都需要食到呢一個嘅呢個嘅卡路里，唔可以太低於呢個卡路里嘅。如果唔係你唔夠能量。咁但係我哋要喐動啊，我哋要活動啊，我哋要行啊，我哋需要俾能量我哋嘅身體咧。咁女士咧就會乘呢個1.25，而男士咧我哋就會乘1.3去加翻大我哋嗰個代謝率，即係我哋要吸收嗰個熱量。咁所以咧，譬如假設我哋女士乘呢個1.25咧，我哋去到1375，1445日即係1400啦。咁你每日需要吸收1400嗰個卡路里咧去俾你一個能量嘅去喐動。咁如果頭先我講到我哋個年糕啦，哇！兩件都已經240個卡路里，你咪除翻咯，1400個卡路里除翻3，咁你每一餐裏邊咧可能食到嘅卡路里咧就會係去到幾多啊？計下數先，1400除翻3，計數機計齊466，即係大約450個卡路里啦，至到500啦。咁你每一好似頭先講年糕兩件都已經240個卡路里咯喎，咁當然你淨係唔會食兩件年糕啦，嗰一餐可能要食其他嘅食物，你會超標啦。咁大家要計算，我哋邊一餐咧個量會多啲，邊一餐嘅量少啲。所以咧嗰時我成日都教我啲朋友係用一個 shake 嚟代一個早餐咧，都係得150個卡路里嘅啫。咁其他嘅時間就可以食多少少啦，去掟翻勻佢。balance 翻佢就 OK 嘅，咁但係當我哋啲朋友過年嘅時間都係好開心嘅，係咪？大家聚餐啊，家人一齊團聚啊，咁一定會係歡樂咁美食啊，好多啦，食多咗嘅。咁但係大家要控制咯，可能咧你會話啊，我食咗2件之後，或者第3件我就會停啦，唔可以食太多啦。咁所以咧，大家一定要去計清楚自己嗰個代謝率。當然啦，如果你話啊，我有做運動嘅。好，如果話我每日咧就會有30分鐘嘅大量運動，可能你跑下步啊，或者係一個叫做慢跑啊，喺屋企一個快步跑啊咁樣樣，咁亦都可以咧就係做嗰啲運動咧係流下汗啦，消耗下呢個熱量啦。咁嘅話咧，你都可以食多少少嘅。我哋要知道每3500個卡路里咧，我哋會多1磅脂肪。咁如果你每一日多500嘅話，咁7日。一個禮拜你就多3500個卡路里咯
咁即係多1磅脂肪啦。咁所以大家要留心，當我哋係去食啲美食嘅之餘咧，我哋一定要識得去消耗，去做下運動啊，去嘅時咧可能係飲多啲水啊，去幫我哋新陳代謝好啲啊。當然我哋咧就要去控制下我哋自己，唔好食太高脂肪、太高卡路里嘅食物。咁同埋咧，就我哋都會知道啦，除咗年糕啊之外啦，我哋都會有好多糖果啦，好多煎炸嘢啦。過年有好多嘅中式嘅，譬如嗰啲發菜蠔豉豬手咁樣類似啦，嗰個脂肪都高嘅。雖然個膠質都好好，但係個脂肪都高，我哋都會係量力，即係可能淺嘗，唔好食太過量，咁令到我哋每一餐咧就要7成飽，唔可以過飽。咁希望咧，大家咧就係喺飯後你都唔好太多嘅甜品啦，咁令到咧我哋嘅糖分咧係積聚咧，變成一啲嘅脂肪係聚積喺我哋嘅肚腩嘅位置喎。咁希望大家都留意啦。咁同埋咧就係如果你想知道自己嗰個代謝率應該就加埋運動之後應該食幾多嘅熱量先至夠咧？可以留言俾我啦，咁我係會答你嘅。同埋如果你可能我嘅鄉下可能有啲特色嘅過年美食嘅喎，咁大家都可以分享下俾我，等我知道咧，你哋鄉下有啲咩嘅過年特色美食喎。咁亦都希望大家咧轉條片嘅話咧，就係分享出去啦，訂閱我頻道啦，俾個 like 我支持下我拍多啲片啦。咁希望喺下條片再見大家，祝大家咧就係身體健康，新春愉快嘅，拜拜。